頭先做嗰個 show 咧，就得到10蚊美元，係 sponsor 我嘅，我細佬 Tim Tim，I love Tim Tim。我係新嘅娛樂大王張耀永嘅，傳咗個位俾我，我叫做張耀炳，我專簽新人嘅，OK， 專簽新人，啲人我旗下最新嘅人，佢叫做莎莎。是 Lisa 啦。哇！你個樣好衰。撈我叫話，拉落下你。呢個新人嚟㗎，新人嚟㗎。新晉嘅艷星，叫阿奴奴，你個真空上陣啊今日，可唔可以露一點睇下？